大家好，我係朱 Sir 啊！咁咧嚟到12月啦，咁啊聖誕節亦都就嚟到啦，所以咧呢一條影片咧，我就會教大家整一款係十分之好玩啊，而且咧係可以同家人啊、朋友啊互動性十分之高嘅一款食物啊。咁呢樣產品係啲乜嘢咧？佢就係叫做薑餅屋啦。咁整呢啲薑餅屋咧，佢係比起整嗰啲咁嘅薑餅人啊，或者啲糖霜曲奇咧係更加好玩嘅，因為咧佢成件事咧又夠立體啦，個難度性又高啦，係非常之好玩嘅。咁啊，大人細路都會喜愛嘅。咁而且得出嚟嘅成功感咧亦都係十分之高嘅。製作難度咧都唔係話太難嘅啫。咁我會一步一步咁樣教你哋嘅。咁而薑餅麵團嘅做法咧，亦都係好五花八門啊，唔同嘅方法去做嘅。咁而我呢個咧就採取一個十分之簡單嘅策略嘅啫，所有材料差唔多擺翻勻一齊之後撈勻佢，咁就已經算數噶啦。好啦，咁到底個薑餅屋係點樣整咧？我都好期待啊！好，我哋而家就去片。好，我哋而家開始啦。薑粉啦，15克；肉桂粉啦，6克。唔中意嘅可以唔落，或者落少啲。梳打粉6克，過一過篩先。跟住已經過篩嘅低筋麵粉672克，蜂蜜228克，全蛋114克，軟牛油120克。咁黃糖啊或者紅糖都得嘅，冇乜所謂嘅。140克。跟住所有材料攪拌均勻先。嗱，咁好快脆嘅啫，大概2分零鐘之後啦，咁我哋呢個薑餅嘅餅皮啦，咁就混合完成嘅啦，咁唔使攪拌太耐嘅啫。咁當然啦，冇廚師嘅同學可以就咁用手搓都已經搓得勻嘅啦。咁混合好嘅麵團咧就唔使鬆弛嘅啦，我哋直接碌薄咗佢先。咁分2嚿至3嚿碌薄啦，睇下你自己碌到幾多咧。而碌嘅厚度咧就唔使太厚嘅啫，大概係2mm 左右已經 OK 嘅啦。咁然之後啦，擺喺雪櫃嗰度雪一雪硬佢備用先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雪櫃冇咁大個位嘅，咪自己分開幾塊細細塊咁樣雪硬佢咯。雪大概1個鐘頭到啦。因為你雪得佢唔夠硬呢，咁你自己整造型嗰陣時就冇咁方便。好，咁1個鐘頭先算啦。咁而中間啦，喺度雪硬個麵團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可以揾啲 A4 紙啦，咁畫翻好我哋嗰個圖質嘅。咁我一陣間啦，再獨立咁樣影每一 part 俾你哋，等你哋去參考啦。咁而啲輕騎嘅步驟咧，係可以交俾小朋友處理嘅。好啦，咁咧個麵團喺雪櫃鬆弛咗1個鐘頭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分割翻我哋需要嗰啲 parts 啦。咁呢啲步驟呢，我就建議啦，等大人自己整翻好啲，整好咗之後先至走去。整好咗之後呢，先至再俾小朋友玩。即係例如啲簡單啲嘅吸下薑餅人啊嗰啲，咪俾小朋友玩咯。但係呢啲呢，parts 部分呢，會直接影響間屋砌得靚唔靚仔啊。咁呢一 part 呢，最好就自己做翻。仲有少少位可以整埋煙通佢嘅。咁啲屋啦，可以根據自己嘅個人喜好啦，咁吸翻啲圓形嘅窗口啦。咁又或者整下啲方形嘅玻璃窗啦。咁吸咗出嚟呢啲咧，你唔一定係要做選號嘅，我哋可以切翻開一條條啦。咁我哋鋪翻喺個窗入邊都可以做到啲好靚又快捷嘅效果嘅。
咁可以同佢整翻個窗框噶嘛，唔一定要做平面噶嘛，咁咪唔會浪費嗰塊四方形啦。另外啦，呢度呢就有2塊牆啦，一個屋頂，記得唔好搞亂牆同埋屋頂啊。咁我哋就喺嗰埲牆嗰度開翻個門口啦。咁你有吸帽嘅咪用吸帽咯，冇吸帽嘅你就係咁樣慢慢界翻出嚟都可以嘅。咁啊，開咗門口唔好掉咗佢啊。咁可以根據個人喜好啦。咁我啊整塊大嘅落地玻璃。嗱，咁以我為例啦，咁我就一共係整咗2組牆啦，一隻門啦，咁屋頂啦2塊，嗱呢個屋頂嘅第2塊，咁屋嘅前後兩邊啦，咁仲有個煙通啦，咁然之後呢係仲有一嚿仔嘅麵團整嘅，咁而呢啲 extra 咗嘅麵團呢，我哋可以吸下薑餅人啊嗰啲，交俾小朋友去處理嘅。又或者啦，大塊咁樣碌塊地出嚟都可以嘅，一陣間再喺地上面做裝飾。好，跟住我哋擺入焗爐焗熟咗佢先。好，咁啊過咗大約15分鐘啦，我哋嗰啲薑餅就新鮮出爐。嗱，咁呢啲窗啲窿窿罅罅嗰啲位呢，我哋係可以攞呢啲硬身嘅糖啦，擺上去溶咗佢，做啲好靚嘅玻璃效果嘅。咁有時如果太大粒擺唔落嘅，咁咪求其揾啲嘢揼一揼碎佢，擺落去咪可以咯。好，咁呢度就係我個肥仔嘅作品啦。好，我哋攞130度啦，焗翻溶嗰啲糖佢就可以嘅。咁啊，大概10分鐘到啦，溶晒我哋就可以攞出嚟噶啦。好，咁個玻璃窗就完成噶啦。咁記得啦，一定要係攤凍晒先至好甩出嚟。如果唔係呢，呢個時間呢，佢嗰啲糖啊黐鬼住張紙嘅，等佢完全凍晒先，唔好心急。嗱，咁喺等攤凍嘅時間啦，我哋就準備呢個蛋白糖霜啦。咁呢度啦，咁就有 icing sugar 糖霜啦，而呢度咧就有新鮮嘅蛋白。咁雖然啦，好多人咧都就係咁用新鮮蛋白嘅，不過咧如果條件許可嘅，咁我哋咧就最好就喺翻啲高級超市嗰度買啲可食用嘅生雞蛋啦，我嚟做呢個蛋白糖霜，咁就食得更加安心嘅。又或者咧喺烘焙店嗰度咧會有啲蛋白糖霜可以買嘅，咁我嚟代替呢個生蛋白都可以嘅。蛋白加埋糖霜之後，我哋開機打勻佢。好，咁我哋打到啲咩形態最好呢？打到大概熄咗機之後啦，見唔見到嗰啲糖霜係好明顯咁樣吊住，唔會點樣滴落嚟咁嘅形態。咁即係代表你個糖霜啦夠硬淨，咁你可以方便啲黐嘢，唔會咁容易甩嘅。咁如果你打好耐咧都未去到呢啲形態咧，即係代表你個糖霜唔夠啊，要加翻多少少。嗱，咁係可以加適量嘅檸檬汁啦，咁啊令到佢唔使一味得個死甜嘅。咁啊當然啦，要適可而止啦，唔好搞到兜嘢太削啦。好，咁啊將佢擺翻落支袋，準備組合啦。
嗱，咁啊記唔記得我仲有一組牆嘅？呢組牆呢，咁我就冇擺啲糖落去啦。咁因為呢，呢個呢，我就想玩啲落地玻璃 feel 啊。咁點樣玩落地玻璃 feel 呢？好簡單嘅啫。咁我哋反翻轉佢，四圍啦黐翻少少嗰啲糖霜，然之後呢塊咩㗎？魚膠片。咁啊當然啦，魚膠片你就係咁樣食啊，梗係〜好怪雞啦，不過啦，叫做攞嚟裝飾下咁樣啦。好，咁啊見唔見到好似落地玻璃嘅物體咁啊完成噶啦。嗱，咁以我呢個為例啦，咁我呢就有一塊好大塊嘅薑餅平地喺度，咁我呢就反轉佢嘅，因為呢另外嗰邊呢比較平整，我嚟起嘢就比較方便啲。咁我哋淨係記得一樣嘢嘅啫。所有嘅接駁位啊，如果唔夠平整嘅，咁都要揾啲銼啊，或者刨翻平整佢，或者揾把刀輕輕慢慢刨翻平整佢。咁啊，如果唔係呢，好容易會甩頭甩骨，個效果唔夠好。好，咁啊度一度位，咁啊準備開始噶啦。我哋喺啲接駁位度啦，大手咁樣接翻啲糖霜黐住佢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如果冇手嘅，咁啊求其揾啲嘢頂一頂住佢咯，咁啊就可以自己做得舒服啲咯。嗱，咁屋頂個位接駁位呢，我哋就擠多少少糖霜啦，因為屋頂個位呢比較容易冧嘅。呢個呢就要 hold 一 hold 住佢一陣間先啦，因為呢個呢你唔 hold 一 hold 住佢一陣間呢，好容易瀡落嚟嘅。嗱，咁啊屋頂嗰啲位呢係好難搞嘅，所以呢記得啦，要 hold 佢 hold 耐少少 ，hold 2個字到啦。又或者呢啲屋頂嗰2塊嘢呢，記得要做薄啲，等佢唔好太重咁樣跌落嚟。咁啊，搞掂完個屋頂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可以做隨意嘅裝飾噶啦。咁啊，係咁要接少少，擺啲糖裝飾下啦。咁可以好似我咁呢度做少少溶雪嘅效果啦，一條一條咁樣，由得佢自己跌落嚟。咁呢，如果真係有好多糖霜剩嘅呢，咁我哋可以成劈咁樣鋪喺地下，然之後就做啲好雪地嘅效果嘅。咁啊突然之間心血來潮啊，想入邊裝盞燈啊，所以呢，我而家喺入邊鋥緊窿。咁啊記得啦，如果想裝燈嘅同學呢，應該一早喺個底嗰度開定個窿，咁就唔使好似我而家咁拗夾。咁有時咧，市面上咧買翻嚟嗰啲聖誕節裝飾咧，咁好似啲咁呢個支柄好鬼長咁啊！你擺落去好怪咁啊，無啦啦整咗碌嘢喺度。咁我哋咪自己改一改佢咯嚇，乜膠剪啊、刀仔啊，批一批佢可以嘅。爭啲。咁你棵樹咪倒地咯。嗱，呢度咧有啲防潮糖霜啦，咁咪砌到收手為止嗰陣時咧，咁就滲上去個屋頂啊、雪地啊嗰度，咁啊做啲落雪嘅效果嘅。
好，咁我哋呢個薑餅屋就順利完成㗎啦。好啦，咁啊擺好晒聖誕裝飾之後，我哋而家就嚟個簡單而隆重嘅亮燈儀式先。咁我哋一齊倒數5下啦，5、4、3、2、1。哇！睇下幾正啊！好，玩完啦，開返燈先。好啊，嗱，咁啊睇下成件事呢係好睇啦，好玩啦，又好食，又可以同啲小朋友一齊參與，咁係非常之好嘅聖誕節活動嚟嘅。好啦，咁影片嘅拍攝完成啦，係咪睇見都覺得好開心，好想即刻同屋企人即刻走去喐手走去玩呢？嗱，咁呢個咧嚟個綜合小貼士啊，咁其實冇乜特別貼士嘅啫。咁記得啦，個屋頂嗰啲位咧，整翻薄少少啊，或者自己一個人hold 唔掂嗰陣時咧，就揾到人幫手 hold 住。記得啦，成件事整薑餅屋最難嗰件事，淨係整個屋頂嘅啫，因為佢比較重啊，所以記得要做翻輕身少少就可以㗎。咁第二件事要提點嘅咧就係啦，咁其實咧砌薑餅屋係越砌越過癮嘅，你會唔經唔覺咁樣咧，你屋企人係買咗好多唔等使嘅糖翻嚟嘅，所以咧你要好節制咁樣控制下自己買糖嘅數量就可以㗎啦。好啦，今日分享到呢度啦，喜歡睇我影片嘅記得訂閱俾我 share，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